好啊，太少要 Brian Low 同大家做一個都係簡單啲嘅評測。今日咧係一個3R 嘅產品啦。咁啊，點解唔影封面咧？咁大家玩開呢啲 figure 嘅都知㗎啦。咁我哋純粹都係為咗即係對一啲過去嘅歷史或者一啲軍事嘅東西有啲興趣，咁所以先收藏呢啲 figure。咁啊唔係話對一啲即係我哋啲唔好嘅一啲嘅主義啊、啲思想啊或者行為咧，即係我哋去讚賞佢或者鼓勵佢嘅。3R 嘅新公仔啦，呢隻就係黑色嘅神能太保，其實咧應該就係啲佢就係啲即係榮耀嘅守衛啦。我諗主要就係一般一啲我哋叫禮兵啊嚇，咁但係禮兵個服裝咧應該就再靚仔啲嘅，咁但係冇辦法啦，後期咧即係戰時咧好多都要去戰場啦，咁佢哋唔係前線部隊咧，所以就做咗好多一啲即係一啲唔好嘅事情啊嚇。咁如果中意儲黑色呢啲二戰德軍嘅朋友仔咧，咁啊，呢啲都係好基本，啲徽號咧就全部靠自己貼㗎啦。咁呢度見到全部一個係布衫嚟嘅，咁一如既往咧，啲做工好精細啦。咁你見個頭雕其實都做得好好，1:12嚟喎，大家冇搞錯啊。咁啊，當然呢個部隊一定係啲白人啦，嗰個你叫高加索人啦，嚴格啲講，即係多數都係金頭髮、藍眼咁啦。嗱，頭雕有少少補充啊，呢個頭雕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我只咁講，如果你要比較其他 B12嘅牌子嘅頭雕咧，我覺得佢哋做嘅頭雕係好過佢哋嘅嚇。點解咧？因為其實你見上色嘅層次啊、精細度咧就多啲嘅。好啦，嗌腳唔睇到，你睇到佢係精細度高嘅。咁我放到咁大已經係大過實物好多㗎啦。咁所以如果睇到實物嗰陣，你其實人嘅眼睛，除非你眼係超於常人啦，其實未必睇到咁 details 嘅。其實感覺上已經係好精細，同埋個樣係即係人性化做得好好啦。咁啊，金頭髮呢啲佢就真係用好金嘅，咁啊見仁見智啊。咁我覺得 OK 嘅咁細。咁但係如果你講頭雕咧，我其實好多年前啊，10幾20年前，我嗰張 DID 曾經嘅頭雕係成行咧最高嘅、最好嘅。大家好多朋友未必知啊，但係揾軍事嘅朋友如果一路做嘈開係知嘅。咁嗰陣佢 DID 嘅頭雕係領先過而家啲最 top 嘅牌子嘅。咁後期嗰啲牌其他而家最 top 牌子先至過頭嘅啫。咁而 DID 嘅質量咧維持到而家，咁佢本身都有提升嘅。咁如果你去到呢一刻，你講1:10嘅頭雕咧，我都咁講。除咗大陸一啲好 custom made， 即係叫做自己做好細規模生產嘅改裝頭啦，即係重塗嘅頭雕，或者係一啲好香港人唔係好識嘅廠，但係佢都係賣量產貨，但係啲頭雕做到好精細咧。我諗咧，佢哋而家都係最好嗰一間㗎啦。即係咧，問我同 Ina 比較，我覺得呢個可能仲靚過 Ina 個頭㗎。不過呢個唔係明星頭啫嘛。呢個頭盔睇正面就算啦。呢個係啦。呢個頭盔咧就戰時比較少用嘅戰場上，因為呢個係早期少少嘅頭盔啦。咁就尖啲嘅。嗱，睇睇咧個頭盔內籠，即係都幾瘋狂嘅。頭盔內籠都有 details 啫。見到反光嗰啲啡色啦，咁成個呢個都係皮，嗰度頭盔帶啦，呢個真係皮啦，因為佢個厚度咧見到係 over 咗少少 scale 嘅，但係唔緊要。咁我因為礙於即係想大家有得睇咧，就唔影咁清楚啦。咁大家可以上我哋網站睇翻啦。咁你就當佢係二戰早期嘅德軍陸軍咧基本裝備，呢支 K928啦。咁啊，本身因為1:12咧做用膠做嘅啫，但係條 sling 咧，即係呢個帶呢個唔夠肯定嘅條帶係咪皮啊？因為佢兩邊都用咗光面嘅滑嘅，所以我唔敢肯定。個樣就似嘅嚇，咁細緻度好好啦。咁你想象呢個就係最標準，即係二戰早期嘅一啲標準裝備啦，水壺啦。咁呢個呢種我估成日都係應該係紅皮嘅，就早期啲嘅，即係111戰用到嗰陣㗎啦。咁嗰陣所以好多嘅禮兵咧，我哋叫禮兵啊、禮儀兵咧，或者一啲叫做典禮上着嘅服裝，佢哋都用呢種嘅。後期就冇㗎啦，因為資源匱乏啦，亦都昂貴，亦都生產時間耐，所以冇用㗎啦。咁咧呢個咧其實個背囊咧上面再會有一啲基本裝備嘅，咁有支 dagger 嘅。呢度唔拎出嚟啦，好就係呢卷嘢啦。咁我初睇咦咩嚟嘅咧？諗一諗，我中意知咩啦。咁 show 俾大家睇。好啦，就係呢個經典嘅碌啦。
個背囊上面咧，通常佢就捲咗呢兩塊嘅。咁咧我就唔係好記得啦而家，因為基本上一個應該係氈嚟嘅，即係戰場上佢哋有時可能要風餐露宿啦，咁就氈啦。另一個都應該係啲被咁嘅物體咧，即係一個應該係墊地，一個就係墊住塊地啊地氈咧，一個就我哋冚被咁樣啦。好啦，睇翻呢個啦，呢一個背囊咧，除咗佢係好似真係用咗啲一條條好似紅毛，當然唔係真㗎啦嘅做被之外咧，其實咧佢個背部啊嗰啲都做晒好多嘅精細部件嘅。啲扣咧全部係用得嘅。咁啊，我冇嘗試去打開佢，因為解開個扣好麻煩啦。咁我估計都係可以打得開嘅真係。咁啊，本身 DID 出廠已經做咗填充物㗎啦，所以成個都係布嘅，所以成個精華都喺呢個背囊度，即係因為呢度就最多功夫嘅。好，咁啊睇完背囊之後，影翻呢啲呢度就嗰抽自己要黏上嘅章啊、紐啊、各樣嘢啦、帶啊、臂章嗰啲啦，suppose都齊㗎啦。今集唔好意思啊，朦朦地可能仲好，因為大家都想知資訊多過 detail 真係睇官圖嘅相仲好。咁後邊呢度咧，嗰兩塊布就擺呢個位嘅，咁我攞開咗啦嚇。咁啊呢個麵包袋都係布做嘅，呢個食物盒啦，即係鋼做嘅或者鐵做嘅食物兜啦，即係煮食工具，亦都係愛裝飯食㗎啦。即係通常佢哋有餐車咧，就煮晒一大堆嘅物資，咁就俾軍人去分俾佢啦。呢個就機膠包個 pouch 啦，三連裝嘅3個啊，裏邊裝好多嘅，其實好多發子彈。咁啊打仗嗰陣德軍咧就即係基本上啲裝備就係咁啊，即係佢哋都係好似係現代部隊咁，佢哋嗰啲裝備咧唔會太多嘅，即係一 set 之後咧。佢哋就要補給嘅，咁所以佢哋早期戰績好，因為補給線做得好好，咁就係咁，即係佢哋唔會孭太多裝備上去嘅。好啦，咁呢個2個 K 膠把 pouch 啦，咁啊加埋幾對手，4隻白手啦，叫2隻就手套手，即係 total 其實都有8隻手俾大家噶啦。戴咗帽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其實即係個帽個大細咧，其實幾型嘅。即係做得幾好啊！個比例啊，同埋裝配咗之後呢啲其實冇做生產朋友梗係唔知啦。大家玩家就，但係其實都 sell 到其實唔係真係出嚟嘅效果好嘅，佢呢度度過晒啲頭盔大細、頭嘅大細咧，即係好嚴格嘅要求咧，先至出嚟有個好嘅效果。咁但係當有時戰場上咧，你會見到咧有啲頭盔咩國家都咧戴得冇咁型，有啲人戴得型啲嘅，其實就係個頭大細問題，同埋佢哋戴咗咩 size 嘅頭盔。咁大頭仔戴細頭盔咧就最唔靚嘅，但係細頭仔戴大頭盔咧又大一滯，所以個啱尺碼頭盔除咗保護之外咧，都令到個軍人咧帥氣啲。哇，原來係有3層嘅，係啦，爭啲漏咗，因為都有地台嘅。咁有個 stand 咧，即係基本上你可以夾住個公仔，即係夾住個兵嘅。咁啊呢一次咧個地台咦多咗嘢喎，呢一次咧佢係喺個透明嘅亞加力咧，嗱佢就唔係裱喺上面嘅，佢係裱喺個底度嘅。咁咧，其實你側邊睇都係透明嘅，咁但係正面睇下幾好。咁呢個就冇咁易甩咯，即係唔會話我哋大力咧就刮甩咗個表面。嗱，後邊呢個咧就係個背景啦，明顯有一個係歐洲，應該係啦，歐洲嘅戰場上嘅畫面啦，認唔到係邊個教堂啊？如果大家知道就可以補完翻啦。睇睇個服裝啦，紐扣都係如常嘅貼嘅，袋又唔係真嘅，不過成件都係布衫。咁隻 boot 就1:12就冇膠，唔係即係冇皮 boot 俾你㗎啦。但係都係一樣啦，已經開始咧就用2橛，咁就因為佢本身細咧，如果你要成隻一隻落嘅長筒 boot咧，其實隻佢基本上喐唔到，因為會回彈啊啲膠扯到翻轉頭，皮都難啲，但係膠就彈得實彈翻轉頭。咁所以佢哋選擇咗呢個方法，呢個都係一個佢哋我唔知佢之前啲長 boot 係唔記得咗啦，一個改善嚟嘅。最後尾影個下部背部啦，咁你見到。就呢個大致上去件咧就齊晒，就係咁多嘢嘅，係嘛？好啦，今日嘅unbox 到呢度啦。中意嘅朋友like 咗佢哋啦，或者 like 咗個 channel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啊，多謝晒，拜拜。